爹哋覺得 IMath 咧值唔值得推介俾其他家長？都好值得啊！其實都上咗2年幾，挨近3年啦。咁其實IMAX 俾我個感覺就唔係話即係好似坊間嗰啲咁，因為死操難操，淨係派卷俾佢做100次、1000次咁樣令到佢識嘅。咁反而就真係因材施教，咁慢慢教曉咗個學生嘅方法先，即係數學運算嘅方法先。咁然後當然啦，都會有啲題目俾佢翻屋企去做下鞏固，加深翻佢對數學嗰方面嘅認知。咁然後睇到佢嘅成績就會慢慢進步。咁所以都推介俾其他家長去試下學習下咁樣咯。我覺得幫咗佢理解好多咯，即係譬如因為我個仔唔係好中意睇題目，即係譬如應用題佢頭先講嗰啲咧，佢本身唔中意睇。咁我覺得補嘢之後，佢好似理解能力好咗，同埋會跟得好足啦。即係譬如知道有啲乜嘢係佢唔識嘅，咁就會因為佢好似呢兩個差啲喎，咁就會同我講邊種題目或者邊個 topic 差啲嘅，咁就叫我會再淨係 specific 幫佢溫過一兩個 topic。咁我覺得跟得好足咯，呢啲。我覺得其實老師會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話俾佢聽，即係大概啲題目係想問你啲乜嘢，或者甚至乎有時我見老師都有間低咗一啲 keywords 啊，咁樣俾佢。令到佢喺考試或者測驗嘅時候，見到呢個 keywords，原來呢老師教過嘅，呢個就係減數啦，我就大概係咁計咯。值得推薦俾其他家長啊？非常值得。點解嘅非常值得好高評價？因為其實睇到即係 Austin 佢嗰個進步啦，其實唔單止係個分數上面啦，其實有時即係自己喺屋企同佢做一啲學校派翻嚟嘅練習，即係唔需要交翻學校嘅，就自己喺屋企做。其實見到佢喺嗰個計數嘅時間上面都進步咗好多咯。用5分鐘，但我已經做咗3分鐘就得啦。用咗3分鐘去完成本身5分鐘做嘅練習。我之前計數好唔小心嘅就係、可能有啲數用直式計都可能計錯嘅，但係而家就唔會咁唔小心。因為我上過之後有用，咁應該對其他人都有用。IMAS 咧就可以早啲去預習咗先，咁變咗可以預習咗，跟住上堂再上嘅時候，佢就會容易 pick up 咯。有時有啲題目咧，可能有啲刁轉，到家姐佢5年級咧，咁可能我哋都唔係好明 send 俾你哋，你哋都會解答咯。